好啦，嗱，依家我哋開始錄啦。嗱，轉咗個左彎之後，就行翻左線啦。跟住左手邊第一個門口呢度就係我哋考試市場嘅出入口啦。咁你記住出入市場都係得一架車嘅啫，一係出一係入。好啦，咁我哋出嚟4條考試線啦，全部都係轉左出嚟嘅話行左線嘅。得唔得？記住一定行左線啊。好啦，咁我哋依家一路直去，依家先行第一條線，呢條線係落公主道嘅，上何文田嘅。好啦，過咗呢個燈口之後，呢條係橋嚟嘅。咁阿 Sir 可能會同佢講，前面第一個路口轉左，或者過咗橋之後個路口轉左。依家你見到前面眼綠燈係咪？眼綠燈係唔影響你轉左㗎，唔好見紅燈你就笠咗喺度啊。總之紅燈照樣轉。好啦，睇住左邊個欄杆啦，挨埋左邊個欄杆度。記住出咗第一個彎之後，將架車拋向右邊。有咁右攞咁右啊！然之後望住地下，其實有條水痕咁樣嘅，有油漬咁樣嘅。個人一路喺個油漬嗰度，跟住好似車頭掂到條影線，跟住先至扭多少咗。但係望住右鏡嚟扭得㗎。睇到自己嘅車身同個影線平衡就打右燈，望清楚右鏡，睇清楚冇車就擰頭望盲點就抽出去。記住千祈唔好扭右軚喺度，攞直行軚或者扭輕微左軚。好啦，左手邊有個巴士站，如果巴士埋站嘅話，佢成架入咗去嘅，你唔使理佢，照過去。同埋呢條路咧行70公里嘅，我哋盡量行快少少，可以去到40幾50就盡量去40幾50。就算真係輕微超速，唔係超速，輕微過咗50都冇乜所謂嘅，因為行70。我哋其實都係行70㗎。好啦，呢度轉左，過咗開始減速個牌之後，先至好望鏡觀察。跟住之後嚟到公主道個牌度，先開始真係過咗公主道個牌，先開始真係扭落去。大概扭3個字睇咗好啦，我哋嘅車就會順住拋入嚟㗎啦。好啊，入咗嚟之後，前面再轉左啦。咁左邊地下有影線，千祈唔好有影線。教佢轉咗去扭定軚啦，車頭到咗最後一個反光牌，就扭4個字左右，跟住望右邊，睇清楚啲車係唔係直去啦。如果係轉彎，我哋就可以走啦。同埋轉出嚟嘅時間望一望左鏡，睇下有冇啲電單車喺左邊攝上嚟啊。好啊，一路直去，前邊過咗差館之後，地下有個白色框，唔使理佢嘅，踩到好都唔緊要嘅。咁最緊要冇死車啫。咁如果有好似喺前面有死車啦，咁咪打右燈啦。睇清楚對面冇大車落，你就可以望鏡觀察，而右少少踩住小白界過去啦。咁如果有大車落咧，咁就唔好行住，可能停喺度等一等，或者就住佢。好啦，過完去之後望翻去啦，跟住然之後直去上斜路，上斜路分咗2條線嘅，你應行左線，不過依家有死車係咪？咁我哋就先打右燈，行咗右線先啦。去到雙白線個位置就擰頭望，移咗出右邊線，然之後過完架的士之後再擰頭望翻去，行翻入嚟。咁如果唔係的士，係一架電單車咧，咁你照樣打左燈，擰頭望行2條線中間先，紮住2條線嚟行。過咗電單車再望第2次，跟住先至入線。如果乜車都冇嘅，當然就直頭打住左燈，擰頭望，懟埋左線就得㗎啦。得唔得？3個模式啊！好啦，一路直去啦。過咗頭先個燈口之後，我哋仍然一路直去。咁下一個燈口轉左啦。咁唔好咁早打左燈住，過咗而家左手邊個路口先。咁啊，黃格度先打左燈。咁如果黃格前面係塞緊車多車嘅，咁你喺黃格之前等，就唔好閘到黃格啦。OK， 好啦，前邊呢度燈口轉左，咁2條線都可以轉左嘅。我哋轉完左之後，你記住要自己 cut 翻出去右邊1條線。嗱，個官係唔會同佢講任何嘢嘅，佢就係同佢講燈口轉左啊，同學。佢唔會同你講 cut 去右線，佢就係同你講直去嘅啫。千祈唔好俾佢 fix 咗啊！你一定要自己轉完彎之後拖慢部車，睇清楚右線冇車 cut 翻出右線，一定要。OK，好啦，咁啊依停得耐，拉翻手掣啦。咁幾時開始扭軚咧？一陣間個人啦，到咗個路牌啦，係路牌啊，跟住先開始扭軚。扭軚之後即刻收慢，因為即刻衝落斜路噶啦，架車會即刻衝落去，唔好再俾油啦。回軚攞直咗部車，挨埋白線，就開始觀察。跌咗咩？你跌咗嘢啦，應該呢個褲袋係咪？冇嘢跌，冇咩？唔知我陣間睇下。可能後面跌咗嘢啦，咁就。好啦，公仔斬燈到我哋啦。咁臨開車前開始咁樣，就開始望下兩邊鏡啦，3塊鏡望下啦。好啊，鬆手掣俾油。頭先我話過呢個路牌啊，嗱，中考街個牌個人道開始慢慢扭半圈軚，轉咗出嚟之後追住右邊條白界，跟住之後打右燈觀察後面小巴未衝上嚟，擰頭望俾油啦，俾少少油俾架車衝翻出去啦。好啦，一路直去。
好啊，咁點解一定要你 cut 出嚟咧？咁其實我哋一陣間咧一路直落咧，左線都可以一路直去嘅，只不過我哋去到最後要轉右上翻去文福道。咁嗰陣時，如果你嗰陣時先 cut 咧，你連 cut 3條線你好難出噶啦。咁所以我哋盡可能盡快呢條街就出到嚟。咁喂唔係好多車泊住喎，當日可能有時練習都會好多車泊住，咁點出啊？咁我係咪嚟到呢度跟住架綠 van 跟住等啊等一轉燈先再 cut？ 唔係，係一早收慢。總言之，巴士站之前你一定要 cut 到出嚟，cut 唔到出嚟收慢晒，俾啲車走晒，你先再 cut 出嚟。因為你睇到啦，依家後面一架車都冇。但係當我哋再開車嘅時間，後面車已經大路嘅車已經上緊嚟㗎啦。佛光街嗰度啲車得唔得？咁所以咁樣係最好嘅。咁又係停低，又係拉手掣咯。咁呢度一路直落。咁我哋前邊咧有一段路就係禁學嘅。咁當然依家我做個示範係行得俾你睇啦。考試你就跟足咁樣行㗎啦嚇。咁留意翻左邊好多小巴喺度上落客嘅，咁有時佢哋會擺得比較出啦，咁擺得比較出，隔離可能啲車就會壓出嚟，咁你自己注意下啦。好啦，一路直去，過咗燈之後，好多同學仔會唔小心將個車移咗，掛住扭軚扭得多啊，踩咗白界㗎，唔好踩到白界啊，盡量挨右啲先。真係見到兩條線啦，唔使打左燈嘅，擰頭望一望左邊，咁咪入咗先得啦。一路跟住左邊啊，唔好超速，唔好衝燈，明白？重少少嘅啲唔緊要嘅。咁如果頭先呢盞燈我再行快啲嘅，又或者我再遲啲嘅，佢先轉燈嘅，咁你就過埋去，就唔好耷啦。因為我而家耷，你見到啊，我都係啱啱好啊，大概20零30公里左右，2個車位距離，你應該耷得到嘅。但係如果再快就耷唔到噶啦。同埋要望下中鏡咯，你見我耷嘅時間，我係會我高個頭留意下中鏡嘅，因為睇一睇後面嘅車會唔會跟得太貼啊？跟得太貼佢耷唔切咧，咁咪懟埋我哋度啦。好啦，差唔多開車啦，又係望下兩邊，鬆手掣俾油，咁一路就去啦。嗱，呢度如果咁樣停低再起步咧，順燈嘅，好容易超速㗎，自己控制下車速啦。50公里樓下，一路直去。好啦，過咗前面嗰盞燈，過咗前面呢盞燈，下一個燈口右轉，咁你見到呢度前面係咪分開咗兩條線？咪開咗兩條線啦。咁啊喺黃格打燈望鏡啦，望盲點啦，跟住然之後過咗欄杆個角位，再收慢啲，再望就挨埋㗎啦。咁我咪教過你入線入一半就開始慢慢回軚嘅。咁你睇留意下啲欄杆係咪凹晒嘅？又係啲人咧太遲回軚啊，就懟咗埋去啊。唔係講學緊車嗰啲人啦，係有牌嘅人啦。周不時都係咁啊，尤其是揸啲大車嗰啲啊。因為攞得太埋咧，先至回咧，可能就回唔切㗎啦。好，咁依家我哋就喺市場嘅對面啦，係咪？咁依家我哋轉翻上文福道，兜翻圈落翻嚟，咁啊就翻入市場㗎啦。咁我哋仲有啲咩未做啊？市場入邊就做咗掉頭泊位啦，係咪啊？咁仲有一樣嘢，預部分未做係咩啊？斜路停車起步啦。咁所以我哋每一轉都一定要上翻文福道就咁解啦。咁呢段冇得練，咁點算啊？唔緊要嘅，我哋揾啲類似嘅轉右嘅燈口俾你練習嘅。咁嗰啲燈口轉到，你呢個燈口都一定轉到，唔使驚。同埋我會教你方法嘅，咁你應該聽清楚啦。第一，我哋右轉之前唔好俾架車挨得太左，因為條線比較窄，4條線，如果隔離有個大車容易揩到你嘅。第二，留意我點做啦。第一下個人到反光牌扭3個字。第二下車頭得到安全島中間，再扭3個字。轉咗入嚟之後，咁我哋而家將架車挨右啲嚟轉呢個左彎，得唔得？咁你就冇咁容易揩膊㗎啦，因為由闊變窄。跟住之後轉右，用呢條 H 嘅角位，感覺好似個角位一路啱啱揩住個白界。嗱，好似點樣有人啦。咁如果考試嘅話，最好就停低，俾佢走咗先啦。OK， 咁好啊，轉咗出嚟之後，一路睇翻住前面頂咪啲渠蓋嘅。對正啲渠蓋，跟住聽清楚阿 Sir 叫你喺邊度做嘢啦。阿同學過咗中指牌靠咗停啦，頭先講過俾你聽係咪？去到第2條石柱，個人到第2條石柱喺度停低，差唔多得㗎啦。跟住停低咗之後拉手掣空波，得唔得？咁啊完成咗個動作啦。好啦，跟住阿 Sir 叫你開車啦，咁你自己睇清楚環境先嚇。先入波，拉來 D 波，打右燈觀察，後邊冇車衝上嚟，右邊有條小路㗎嘛，即係呢條街轉翻出嚟㗎嘛，冇車撳掣你有。當然留意埋前面左手邊呢邊有冇車出入啦，有冇人橫過馬路。好啊，出咗嚟之後，咁依家右手邊前邊係全部都係車位嘅。
咁你唔好挨得太埋，地下有條黑界咁樣嘅界住嘅，咁我哋唔好嗰條黑界就 O K 噶啦。有死車另計。咁依家右手邊如果嗰啲 double park 唔係 double park，即係屈咗入去嗰啲唔使理嘅都，總之一路當佢一路車位，當條路就咁闊噶啦。如果個 double park 就另計啦，double park 咁咪要打左燈啦。咁留意左邊最緊要左邊有冇障礙物啫。咁好似依家乜都冇啦，嚟到 Stanford 呢個位置個彎位啦，呢個位好闊㗎。你要記住唔好行得太慢，同埋盡量將架車行正中間，中間咪有渠蓋嘅，又行正渠蓋同埋三條色行到比較白嘅地方，咁你就會穩陣啲。因為如果唔係你行得太邊咧，啲車喺度爬你頭啊，太慢又爬頭，太闊又爬頭，所以唔可以太慢，要練爽少少。咁一路轉彎咯，一路轉完個彎之後，見到個電單車啦，係咪啊？電單車都係車啦，唔好計嘅 DHL 啦，咁都要打右燈啦。過埋我右邊個男人啦，望鏡盲點，跟住將架車移右少少。同埋唔好衝住過，就算你覺得自己幾有信心都係慢慢過，收翻慢啲嚟過，就盡量唔好踩住油啦啊！咁一路喺車位啦同架死車嘅中間慢慢移過去，咁你可以自己慢慢兩邊度一度嘅，跟住慢慢移過去。記住塊鏡過得到，你嘅車真係過得到噶啦啊！好啦，過完架 DHL 望翻去啦，擰頭望翻去啊，望鏡盲點。跟住前邊架 Tesla 係咪等轉入去啊？咁依家右邊有個人，所以你見我移翻左啲，再打翻右燈，再望鏡盲點，又移翻右啲。好啦，前面路口轉左，咁如果乜車都冇咧，你個人記住對住前邊文福道個牌，跟住之後對正個牌就得噶啦。跟住之後去到文運道個牌就開始左手邊個人到文運道個牌就開始扭軚。咁右邊唔使睇噶，右邊唔會有車噶，最緊要有冇人嘅同單車啫。轉出嚟之後。一轉出嚟望住地下，頭先有慢駛噶嘛，對咗 W， 然之後就一路好多大渠蓋嘅，一路望住啲渠蓋嚟行。你個人追住渠蓋，由中間由佢拋翻出去右邊，跟住然之後再望翻中間，跟住見到兩條線係打左燈望鏡觀察，入翻左邊台車線，跟住燈口轉左，轉咗翻市場啦。好啦，轉左呢度翻市場咧，咁就。有少少要注意一下啦，就係前邊有啲乜嘢車啦。如果你發覺前邊係有架考試車嘅，又或者有師傅揸嘅學車嘅，佢可能都係會轉入市場。咁如果佢轉入市場，市場有架車出緊嚟，佢咪會停咗喺度啊？好啦，咁佢就會 block 住晒成行車啦。咁有機會一轉彎望到得黃格。如果踩到黃格咁點啊？有機會肥到啊！咁所以如果你發覺前邊好多車，你轉呢個彎嘅時間，你應該出呢個燈口嘅時間，你判咗一下，可唔可以出得到嘅順行啦？咁呢度得3架車啦，理應就冇問題嘅。咁跟住出塊鏡一個欄杆就開始扭軚，大概又係半圈軚，好多彎都係半圈軚呢部車啊。咁轉咗上嚟之後啦，咁我而家再轉咗入去啦，塊鏡一過呢個欄杆，即係嗰個女仔啦，就開始扭入去。咁我唔入去啦。入咗去之後就停低，拉手掣空波，等聽清楚我嘅停邊啦。拉手掣空波，跟住 P 波熄匙，得唔得？OK stop。